喂，Philip 呢度啊！哎呀，呢個片真係等咗成由5月到而家7月啊，足足等咗個零月啊！我嘅 part 啊，哎呀，不過唔驚，終於都整好咗。唔信睇下，佢終於好咗啦。所以想知道佢嘅前因後果，睇晒片為止。喺個片未開始之前，請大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like 我嘅 video，同埋 comment 下一期想睇咩？OK，let's move on。跟住問你啊，嗰個泰國入嚟嘅嗰個 steering rack 啊，幾時到？咁我有等你嘅嗰個 check 嗰個 steering rack 啦，你到咗快啲通知我啦。你知唔知嗰個 steering rack 啊，Subaru XV 嘅 steering rack 啊點樣用啊？大哥聽唔聽到啊？我嘅嗰個 steering rack 去咗哪裡啊？你嘅 rack 出咗啊？出咗，等1-2個禮拜就到啦。終於都出船啦！哎呦，真係等到啊，真係啊，條頸都長啦。而家收下，又收多一堂翻嚟啦 XV， 第2堂 XV 銀色嘅，唔知車係銀色嘅。Philip， 你嗰個 Subaru 嘅 steering rack 啊，到位港口拜1或者拜2可以拉出嚟㗎啦。睇有冇幫我整車送紙皮啊？啲整車都不知幾中意嘅啫。好啦，終於都推咗嚟整啦。咁樣咧 steering rack 終於都等到你嚟啦。brake 皮呢個泵 filter lower arm bearing drive shaft 係都執齊啦。咁到時整完咗，再換埋 service 埋個車就可以試啦。終於出撚到你啦！食一個粉都差唔多10歐錢啊，買嘅，係啦。終於卸啦。
又加料。都搞靚啦，係啊，換完又換，換完又換，誒，今次最叻係你啦，真係。嘅靚仔晒，靚仔晒 service 都做埋啦，走得。屋企鎖匙有冇講啊？OK 啦，有得用就得啦。試完個機之後，喇叭又要換啦。哎呀，舊車就係舊車，又要整喇叭，隔音。So speaker 裝翻好咗，之後 Android player update 緊，4個門都裝翻好咗啦。OK， 今次嘅 update Philips 就做咗呢一個reverse sensor 咯，因為 reverse sensor error。跟住由於我有拆門板整呢個 speaker 咧，就佢就順便唔覺意幫我整翻好咗呢一個 one button down 嘅呢一個 power window， 所以而家一個 button 就 OK 翻。佢無啦啦咧俾呢邊嘅貨 man 整翻好咗，俾呢邊嘅 wire man 整翻好咗。So upgrade 喇叭嘅時候唔覺意幫我整翻好咗。So very good job。OK，靚啊！